經過咗4部 John Wick 之後呢，嗰啲動作設計呢唔會不斷翻炒啊，佢仲肯俾心機落去喺固有嗰個模式度揾到一啲有新鮮感嘅場面俾我哋睇咯。環境同佢殺人嘅武器係有關。John Wick Universe 呢係保持得好統一嘅，佢當中嗰啲近乎宗教式嘅家族嗰種生死之間嘅浪漫、歌德式嘅場景設計、細集式嘅恩怨情仇，只要保持到呢一啲咁嘅元素呢，我唔係覺得個故事本身係有幾重要嘅，我唔覺得㗎。John Wick 第一集都係因為隻狗啫嘛，係有翻嗰種我哋睇 John Wick 嘅時候嗰種享受、嗰種爽皮喺度嘅。你話女主角阿 Anna 佢做得極好，要演呢部巴雷薩基，咩叫極好啊？各位，就係佢打得好睇咯。佢畫面上面要對付啲敵人，有一拳一腳之外，嗰啲動作係靚㗎咯，一個轉身啊，一個跳躍啊，一個換子彈嘅動作啊，全部都係目不暇給嘅，好乾淨、好 clean 之餘，仲好似跳舞咁嘅。其實對佢嘅演技係冇乜挑戰嘅呢部戲，所以佢 more than 合格㗎啦。呢個 Anna 佢做得好好㗎啦，打得好就係做得好㗎啦。呢部戲嗰條尺就係咁簡單㗎啦。另外仲有奇洛李維斯就有份出啦 ，poster 都有佢啦。我哋最想睇奇洛李維斯嗰樣嘢係佢點樣做一個飽歷滄桑、看透世情嘅過來人啊嘛！佢又亦都寫得到出嚟，算寫得唔錯添嘅。成部巴雷薩基，第一打嘅場景，無論武器定係環境利用，都係相當之充滿心思，每個鏡頭都好用心去做。第二，女主角 Anna 好明顯 training 夠晒，動作非常之 good。第三，嗰個美術嘅世界觀保持翻到。第四，奇洛李維斯發揮到佢過來人嘅作用，夠啦。